咧血壓咧係同好多咧即係長期嘅即係疾病咧係有即係息息相關嚇，包括咗可能係心臟病啊、中風啊呢啲咧，大家都知啦，源頭其中一個咧就係高血壓啦嚇，咁所以咧大家希望就通過呢一個血壓關注嘅月份呢，係可以提升大家對於嗰個身體健康啊，注意大家身體健康。咁亦都相信現在呢，香港政府同埋呢係我哋醫學院咧都積極推廣呢，就係喺我哋成個人香港市民嘅身體健康裏邊呢，係可以減低我哋入院啦，減低我哋嘅併發症啦啊！希望大家呢能夠呢避免咗一啲呢係嚴重嘅疾病，咁令到大家更加健康。咁啊，譬如話我家族有高血壓嘅病史，咁我就冇辦法去處理噶啦。咁啊，即係唔好理啦。咁我都知家族個個都會有血壓高噶啦。咁我就唔使點樣做乜都冇辦法噶啦，係咪呢？咁啊，雖然都知道，如果家族父母啊或者近親有血壓高嘅話呢，你嘅風險血壓高嘅風險呢係會增加嘅。但係我哋亦都有好多嘅唔同嘅情況下呢，都可以將呢家族嘅歷史呢，或者係唔同嘅生活習慣呢，去控制翻啲血壓，盡量即係了解翻下，令到個血壓呢唔好去到提升到一個嚴重擔心嘅境界。咁但係好多病人而家都好多時一啲會去買一啲成藥啦、保健食品啦等等係啦。咁選購嘅時候呢，有啲留意嘅。咁我哋有留意有兩類情況。第一類情況就係原來有一啲有一啲藥物，即係我哋叫成藥啦，或者保健產品，係會影響我哋一啲血壓藥嘅一啲功效嘅。咁陣間我哋都要例子嘅。另外就係原來啲藥物呢，直接呢，佢可能其實佢唔係影響血壓嘅喎，但佢係用嚟通鼻塞嘅啫喎，係啦。咁但係原來佢都係真係會影響血壓嘅。咁我哋陣間都會有啲例子講解係俾大家聽嘅。我哋血壓管理新思維呢，其實一個特別意思呢，就係有咩方法呢？其實好多㗎，大家都講緊呢戴手錶啦，有好多唔同嘅 device 啊，或者戒指啊，其實好多都係研發緊嘅。如果你貪得意買嚟玩下冇所謂，但係呢就買咗呢啲器材呢，你都要睇下佢哋準唔準確。係啦，咁我不如今日揀幾個同大家分享下啦。一齊支持2025全民關注血壓月，一齊量血壓啦！多謝各位，俾掌聲大家。